李師傅你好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莫俊偉 Frederick，咁我係林系洪拳師承林振輝師傅嘅。我身邊呢一位咧係李燦摩師傅，係啊，莫師傅，係啊，莫桂蘭之柔洪拳嘅掌門人。今日咧可以同你做一個訪問咧，我係代表國際林系洪拳協會咧去做一個訪問。之後咧我哋會有一篇英文嘅洪拳剪報咧，就會擺翻上 Facebook 啊咁樣咧去。係啦，即係做下宣傳啦。係啊，做下宣傳咁，同埋咧會俾翻個副本俾你哋。好啊，好啊，多謝你。首先咧，想李師傅你介紹下自己啦，同埋你同莫桂蘭師太嘅關係係點樣嘅？我本人咧叫做李燦窩，咁咧就係莫桂蘭嘅契仔啊。咁咧就係我由細到大咧都係莫桂蘭咧就養大我嘅。而家咧就想問翻你嘅功夫之路嘅，係啦。嗱，我咧就咁樣嘅學功夫咧。就因為我出世嘅時候咧，就大概係7歲半啊，就唔知點解生咗一場大病喎，唔識行喎，要學行喎。咁啊，去到7歲半嘅時候咧，就莫桂蘭因為都由細湊到我大噶嘛，喺嗰陣時個戰亂環境，咁咧佢就話：唔得啦，你要學功夫啦咁。咁嗰陣時咧就開始教我4平大馬。點知唔夠38秒咧，個腳已經震啦。咁你個身體弱到幾犀利。咁自從學咗呢個紮馬之後咧，咁又慢慢又漸漸又好啲。咁所以個過程咧就當時就好困難嘅，好辛苦嘅，因為身體實在太弱啊。因為嗰段時間嘅時候咧，亦都冇咩補品啊，亦都冇咩營養嘢啊。咁係啊，你話打仗啊嘛，打仗啊嗰陣時冇辦法嚇，都係靠自己咯。如果你唔落功夫，唔肯練，亦都嗰啲肌肉都練唔到啦。個意志好緊要啊，咁樣。意志。學習動機就係關於健康嗰部分啦。係啦，係啊。你同莫桂蘭師太咧教嘅所有洪拳嘅一個清單咧。清單都好易嘅。我哋出咗一本咧叫做合衣黃飛鴻，係我一個徒弟咧搜集咗好多年嘅經驗咧，咁然之後寫成一本書，咁嗰度咧都詳細有介紹嘅。咁我哋啱啱講到李師傅嘅練功嘅歷程啦，關於個大環境嘅香港咧，就係1980年代開始咧個功夫熱咧就開始式微啦。想你講下當其時咧對於功夫熱潮衰退嘅睇法啦，同埋你哋武館咧會唔會都曾經受到衰退潮嘅波及啊？又或者有冇其他嘅啲外在嘅挑戰咧？嗰陣時就冇辦法啦，因為經濟啱啱起飛，咁嗰啲租金就好貴嘅。咁最慘咧就係租金問題，因為香港咧你揾地方好難噶嘛，係嘛？係啊係。咁所以咧就係有時我哋都要去公園嗰度教咯。咁一個地方就好難。不過嗰陣時喺80年代咧都啱啱開始嘅時候都仲 OK 嘅，因為莫桂蘭嗰陣時都喺軒尼詩道2樓嗰度咧開一個武館，咁啊繼續推廣落去。咁啊，直至到嗰段時間咧，我都組織咗呢個好似諗李燦摩體育學會咁樣去繼續推廣嘅。咁嗰陣時的確係有啲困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經濟起飛，跟住嗰啲電腦又出嚟啦。咁啊，慢慢咧就有啲人咧就唔中意學啦。點解唔中意學咧？佢話就打機都費事學功夫，辛苦啊。係練功辛苦。喺你嘅角度嚟到講咧，如果今時今日要推中國功夫咧，無論喺香港同埋喺世界各地咧，你覺得用邊一種方式咧會係最理想嘅咧？嗱，方式就好多種嘅，問題就係話學嘅人咧，佢有冇恒心，有冇決心，有冇專心去學。佢冇恒心，會唔專心學咧，唔肯練啊都唔得啊！功夫係練出嚟噶嘛。你要栽培咗下一代嘅時候，佢有冇人可以幫到你手咧？呢個係最困難咯。傳承嗰度，傳承嗰度就係咯。咁你靠我幾廿歲，我都要揾後生，所以我都揾到接班人嚟接我噶嘛。咁咯。即係最緊要心態有3個心咧，就係啦。咁啊，安心啲啦。安心啲。我都開心㗎。幾廿年裏邊都揾到有4-5個。咁啊，而家正式接我班嘅咧都有3個啦。就算跌打我都教咗有3個，
起碼盡得到咧，盡咗我責任啦嚇，應承咗我契媽做嘅嘢，我做到咯。如果你想知道咧，你上網睇一睇嗰個代代接班人咧，就好清楚啦。好，咁啊，李師傅今日好多謝你接受我嘅訪問先。多謝你支持。唔好咁講，我哋大家自己人啊，係同門，我哋應該大家互相合作同埋團結。多謝你。係，多謝師傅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都嚟到呢一度咧，就到尾聲啦。咁我哋同大家講聲拜拜先。OK，好啦，拜拜，好拜拜。